好啦，歡迎大家翻到嚟第二節嘅三個火力少年啦。咁我哋上一節就講到話七一遊行啦，咁嗰個所見所聞啦。咁其實睇翻七一遊行之後咧，報道咧，即係對於嗰日去出現嘅人數咧，大家都有即係各方面嘅數字。你覺得幾多萬？好多偏差。我唔係讀統計，我點樣覺得有幾多萬？冇嗰啲人都係打電話上去嗰啲烽煙節目，都係就咁。嘿，至少50萬人啦，跟住有啲話，冇啦咁樣，你哋作大數報大數咁樣，個個都有自己心裏邊有個數喎，好似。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咧，警察嗰6.7萬人咧係真係太過少得離譜咯，我會覺得。因為你講6·4佢嘅官方人數都8點幾萬啦。6·4官方人數係8.5萬，佢講啊警察咁講，但係支聯會咧係話佢得85000支蠟燭嘅，即係仲要派晒，有人係冇蠟燭嘅。咁咩85000支蠟燭？係啊，支聯會嗰日準備咗85000支蠟燭啫嘛，佢講啫嘛台上面嘅。咁支聯會既然要派晒，仲有好多人冇蠟燭嘅時候，咁一定就唔止呢個數啦，除非一個人立幾支。唔好講6·4先，就係講翻，如果即係警方嗰個話就8.7萬人啊嘛。唔係6.7萬人啊嘛，你就算支聯會嗰次逼爆維園啦，都8點幾萬，警方話喂，一條龍由金鐘政府總部行到去銅鑼灣都有人嘅，點會同維園嗰個數仲少過維園嗰個數啊？真係冇可能啊！警方嗰個真係呃鬼食豆腐。其實最簡單有一張嘢係比較高嘅相片睇落去啦，即係成個銅鑼灣全部都係人頭嚟。嗰陣時我就係睇新聞，跟住新聞報出嚟話警方嗰陣時好似未話6.7萬，而係介乎5萬。嗰陣時話遊行起步嘅時候係5萬幾人，佢係咁樣講。佢用啲字咧就好係嘅，因為警方佢話係咩啊嘛？佢話係維園出發嘅，佢冇話成個遊行嘅人數幾多萬。佢就用呢啲字咧嚟逼你嘅。但係不過我就相信，如果你維園可以企滿晒咁多個足球場嘅話，嗰度應該都唔止6.7萬人啦。唔係，其實好簡單一樣嘢，我俾個數據大家，就係話香港大球場坐滿嘅時候係4萬幾人嘅。咁如果香港大球場坐滿嘅時候係4萬幾人，咁佢因為嗱我頭先講啦，如果真係6.7萬人由維園行到銅鑼灣要3個鐘嘅話，香港大球場爆滿嘅時候散場係咪要2個鐘先？咁我冇警察特登封你路啊嘛。但係其實嗰條路仲係有車行添嘅喎，所以即係如果大球場正常開波嘅時候，有一啲路係封咗嘅，但係一定冇遊行嘅時候，即係冇成條告士打道咁樣開，係咪告士打道啊？定高士威道？我唔記得咗。即係英皇道，唔記得。總之就係一條大路咁闊啦。中央圖中會前嗰條。係啦。高士威道咯。係啦。唔好講警察，嗰個警察根本就唔值得講。講下。唔係，不過鍾庭耀嗰個。唔係，我覺得要強調翻就係警察佢哋話係喺維園數人數，即係依點係值得留意嘅咯。所以到底維園嗰度嘅人數準唔準？呢個係可以商榷咯。但係嗱，而家人哋係問你話成個示威遊行有幾多人啊嘛？你唔係淨係話得一部分，咁佢咁樣點法明顯地就有問題咯。我會覺得就係話，即係你淨係 count 咗一部分，然之後我哋淨係 count 嗰部分。但係咁人哋而家係講緊係成個示威有幾多人啊嘛？所以你係咁佢又冇唔一定要講話我需要講成個示威幾多人啊？佢冇話有個特登有目標係咁。係咯，所以最緊要係佢講出嚟，佢個方法係點計，而嗰個數係。即係正確或者係合理嘅，咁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嘅。即係佢唔中意數你中途加入嗰啲人係冇所謂㗎。但係可能講翻另外一個港大民調啦，頭先阿 Man 都有講鍾庭耀做嗰個。咁港大民調不嬲叫做喺民間有啲說服力啦，好有公信力啦。呢個鍾庭耀博士喎，當年點樣力抗老長安喎？佢就話係9.8萬至到11.2萬人啦，由軍器廠街嘅天橋嗰度數，但係唔計佢之前離開同之後加入嘅人咁樣，咁11.2萬人，你覺得同40萬人差？喂，4倍喎，差唔多。我會覺得都係少咗咯，憑我個人嘅觀感嚟講嘅話。即係鍾庭耀點解唔 work 咧？好科學嘅喎應該。佢個方法應該科學，但係佢淨係記死一個位咯。即係你覺得唔係？其實佢嗰個我解釋下。係咯，略解釋下。佢嗰個研究報告咧，其實佢喺
軍器廠街搭告士打道數嘅時候係有6萬，唔係係咯6萬幾人嘅，跟住佢6萬幾人再加翻佢用上年嗰個數去用大約應該係個 sample 係1000人嘅電話訪問，去講話如果嗰啲受訪者有去到遊行嘅。佢有冇經過軍器廠街？然之後得出個數就係30幾個 percent 話冇啦，跟住之後就用嗰個6萬幾個數加上年冇經過軍器廠街個數個 percentage 去乘咗佢，就得出呢個誤差點係大約4個 percent，所以就有個9.8到11.2萬人喺度。我記得佢話個誤差就都係大概1萬人左右啦。唔止9.8到11.2喎。萬零萬零加1減1咁樣咪萬零啦，即係4.0個 percent 啊！佢個值啊，唔係，所以就係點解即係我唔識啲咁科學嘅，即係雖然我都讀過一啲基本嘅 research 同統計啦，但係我就唔知道呢個調查係即係內裏好似你頭先咁講啦，但係入邊一啲 theory 我唔明啦。但係我印象中就係話佢係鍾庭耀帶咗一 team 嘅港大學生去做呢個調查，咁一 team 人好似就話20幾30人左右。咁其實我就好懷疑，就算嗰個方法再即係再合理，係啦，用目測啊，啲班中學生用點樣去即係憑30人，你點可以數得準？話我唔當佢40萬啦，就算6.7萬人啦。如果咁講，民陣更加數唔盡啦。佢咁多個人喺唔同嘅站嗰度，各自數各自個數，咁樣得出嚟就40萬。咁點砌出嚟嘅？民陣嗰個數又係可以商榷，因為民陣始終係會想去個數字大啲，咁佢嗰個製造出嚟嗰個政治壓力就多啲咁樣。咁變咗就係話。即係可能警方同埋港大嗰個都係數少咗，但係民陣嗰個亦都可能係數多咗嘅。我個人就咁樣覺得嘅。即係但係我會睇唔係多定少，就係嗰個研究方法。其實鍾庭耀最大嗰個問題唔係嗰幾多個人目測，係佢用舊年個數。舊年個數為今年係多幾多人啊？多成倍人啦，起碼。即係就算用警方嗰個又好，或者我唔知警方嗰個啦，就算用港大民研嗰個，上年個數同今年個數都差唔多成倍人。喂，成倍人塞咗去，仲要塞咗高士威度咁耐，佢嗰個啲人啊，來來回走咗啊，離開咗，中途加入啊，比上年嗰個一定係差好遠嘅喎。因為今年都好多人已經係插隊冇入維園啦。所以我覺得，所以佢仲要係用1000個 sample size， 其實嗱。冇得講嘅，因為做民調永遠唔可以做幾萬個啊、幾千萬個嘅。民調嚟講，1000個 sample size 就叫做係個誤差率係低㗎啦。即係我之前都讀過一班咁樣嘅 statistics，誤差係低嘅1000個 sample size。但係問題就係話你唔可以將舊年同今年嘅嘢。因為舊年同今年嗰個遊行離開啊、中途加入嗰個百分比或者嗰個情況都好唔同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冇得咁計，其實鍾庭耀嗰個真係今次真係比較係衰咗咯，可以咁講。我相信係可能有一啲好少少嘅方法可以計出一個比較準確嘅人數嘅。點樣好少少咧？其實派籌，或唔係即係你起碼唔好淨係 set 死喺一個點啊，同埋你頭先講過啦，用上年嘅 data， 或者佢會唔會而家7·1遊行過後啦，佢再去做翻一個電話調查，然後去調整佢嗰個結果。佢係咁講嘅。咁個數字可能會唔會？佢係未做嘅時候，已經用舊年嗰個數據公佈，搶先公佈。佢係初步嘅數據，佢之後會有個，即係佢每年會有個初步嘅數據，然之後會有個最後嘅數據。但係我覺得，如果咁你一個初步數據，即係咁樣公佈出嚟，即係我覺得，如果你要做嘅話，你唔需要咁急咯。係咯，即係比較完整完整咗先。但係俾人插係抵喎，其實佢。好啦，我哋翻嚟之後再講啦。